好啦，咁啊同大家咧講下今期嘅 Game Win Pay 啦，咁可以早啲俾大家報名。咁啊記住啦啊，第一場開跑前就截止噶啦。咁啊大家咧跑完馬仔噶啦，我相信國際騎師邀請賽咧你都可以搏下冷啦，因為無從難估啊。咁啊今次咧就跑 A 欄賽事嘅，咁啊先講下咧我自己揀咩先啦。嗱，咁啊報名連結喺下面噶啦，咁啊大家留完言記得咧就即係報完名之後咧記得咧就留翻個言啦。嗱，咁啊解釋下嗰個即係今次啊，我哋嗰個我揀嘅馬俾大家聽先啦。嗱，咁啊揀咗，咦哇咁細隻嗰啲字，開翻大啲俾大家先，係呢個先啱。好啦，咁啊揀咗頭場嗱，雖然未有馬迷早晨都唔會有噶啦，一陣間臨場講咧，因為國際騎師邀請賽嗰啲日子通常都有啲亂啊。一場38，跟住8場64啊，咁好容易記啫啊，864咁啊，全部雙數。啊，一場38係咩嚟嘅咧？咁啊，同大家先講咗先噶啦。嗱，喺頭場賽事5班1650咧，知旺財呢隻咧，我特別睇好嘅我特別睇好嘅。點解咧？因為上次輸條頸咧，其實嗰場個步速係超快嘅喎。1分15秒73嗰日咧就，如果你睇翻其他呢場5班嚟噶嘛，頭3段就1分15秒73，之後跑1分40秒68啊。呢場4班咧。頭3段慢啲啲都係1分40秒44，即係佢哋嘅末段時間其實差不多嘅而且呢度尾末段時間比較慢，就建測群應該就彈甩。咁如果你攞第2名開始睇，即係街燈嗰啲咧，其實已經去到1分40秒64，然之後佢又要彈甩第3名喎，好得意喎。雖然係慢步速1分15秒9，咁你諗下呢場步速喺低一班仲要再快啲，其實係難嘅。當日跑2次1650咧，其實有後上馬贏嘅咁亦都係相約時間啫。咁你好明顯就知道呢場5班咧，嗰個1分15秒73係快咗啲。咁如果佢完成時間有1分40秒68咧，即係雖然我明即係呢啲4班咁，梗係快少少完結啦。但係其實你扣翻彈甩嗰隻頭馬咧，2、3名嗰啲。其實都已經1分40秒1 1分40秒2你唔計頭2名，即係呢度再彈得3甲咧，其實由第4名開始已經1分40秒半呢啲已經係快時間嚟㗎啦。咁你快上加快咧，你跑1分40秒68咧，知旺財係輸條頸嘅啫，即係佢自己都係1分40秒76咧，其實好叻㗎喎。因為身邊咧啲馬全部都係中後上嘅，咁無極勇將試過彈甩再贏冇乜特別啫而且發揮都好出色。你再望翻3班咧，得呢場步速係特級快嘅啫，特級快個完成時間都係1分39秒43，你又唔好以為好快，last 咧都腳軟㗎嚇。又係慢標準時間0.49，好得意啊！2場1650咧都係慢標準時間0.49，我心諗班唔同，總時間唔同，慢嘅時間係一樣，都幾特別喎。即係呢個24.54，呢個咧就24.34，都係慢0.49秒條直路有機器嘅咩？1%秒都係一樣喎。嗱，但係 anyway，即係無論如何咧，你見到暴風之子咧可以咁樣放翻嚟，其實梗係叻啦即係呢啲你要自己做功課 mark 低，咁我唔 mark 係因為我記得啫不嬲有跟進開呢隻馬。咁但係智旺財咧，佢呢個第2咧係相當出色嘅所以你話呢一場佢正正經經咁放咧，其實已經可以保中，都應該可以彈甩添㗎。即係嗰個彈甩當然係半個馬位度啦唔係好多，即係但係應該係無驚險地3甲之餘，仲好大機會贏。嗰啲嚟咁所以佢唔係啲熱到得翻2個幾、2個2、2個1嗰啲馬咧，落咗飛咪最多3個幾或者2個8你驚熱嘅咪蛇馬寶咯，仲有第5場即係第二場嘅5班1200噶嘛，所以我話都 OK。咁配腳有幾隻揀嘅，咁我揀咗第2選龍有生。咁喺快嘅步速咧，呢隻馬咧就唔係咁着數嘅你會見到佢雖然有追，不過追得唔近。但係慢步速嘅時候咧，佢又追得幾好喎佢又追得幾好。咁上次董明朗咧，其實都冇點樣騎得衰嘅。不過呢位心騎功點計都真係好啲，呢個係事實嚟嘅。嗱咁所以估計呢隻馬咧，就算個副磅起碼都輕一磅啫，物理上爭一磅啦。呢啲4歲轉5歲嘅北半球馬咧，點都係會着數啲，即係佢係持續地進步緊咧。咁橫掂都未入過批交代嘅10幾倍，可能係佢贏都唔出奇啦。咁半冷搏一隻都幾好咁揀咗38呢2隻咁跟住就到第8場64啦咁8場64係咩咧？咁梗係上次我哋攞個羅嚟收錢嘅有愛心得啦。咁你話
有愛心得啊！上次咁有信心，你睇下佢彈得贏嘅，即係你嗰個4.6倍落飛都唔好講你賺咗孖寶啦啊！因為我哋嗰日咧就有下射非凡豪傑唔中啊，但係上射咧啊本領非凡都叫嗨中啲啲嘅啊，咁所以嗰個孖寶咧其實你係升咗水嘅，咁但係問題就係有愛心得佢彈得贏咧，呢場嗰個時間1分09秒37咧，其實都出色嘅喎啊！而且呢啲5歲馬大熟嘅，佢唔會就咁收手嘅啊！爭在今次啊冇上次咁着數貼欄啦，咁但係你贏得咁輕鬆，其實會唔會仲有好多呢？咁金美琪騎功應該都略高於班德麗少少嘅嚇，咁啊加多7磅呢，當你辛苦咗啦啊！咁就算唔贏都應該有3格嘅，我估。我估咁所以呢啲出色段速嘅咧，嗱唔單純因為嗰個地快嘅1分09秒37咧，你對比翻同日嗰啲4班或者5班1200嗰啲時間頭像係4班啦，你話喂呢場4班1分09秒68，咪同你1分09秒37差唔幾，咁係呢場隻知道穩勝彈甩嘅啫，你要有時睇下個賽果，如果一堆馬衝線而做呢啲時間咧，咁我就會有啲保留嘅，我通常話咦咁有愛心得彈甩會唔會後面渣啊？因為你知魅力寶區都開始老㗎嘛，咁但係經過呢個1分09秒57同豐盛呢啲馬咧，我都知呢啲馬唔係好叻嘅，你彈得甩都係有啲合理嘅，咁但係觀乎知道穩勝呢隻彈甩咗之後，其他做1分10秒附近咧，其實我想話呢個1分09秒37咧，快過標準時間完成咧，其實都幾出色噶。因為呢場都係快過標準時間0.2啦，即係個零馬位啦。而你睇其他1200咧，好多時都係慢過標準時間，即係我哋貼電訊驕陽啊、焦點呢一場咧，已經係2隻後上馬追上嚟。所以咧，我想講有時大家都除咗睇標準時間睇末段之外咧，你都參考下啲馬嘅強度啊、走嘅形態啊，咁呢啲都好緊要噶啊。好啦，咁跟住第二隻咁手到齊來啦，哇！咁冷1000嘅喎呢隻，你推介過我記得世榮啊、蔡明少好似，點解你會覺得騎師好精彩？隨意石呢隻得？其實上次我都貼緊，我想講咁貼咗都有第3俾你啊！嗱，佢唔得嗰啲我又冇貼過，你見到啊，即係唔會水你嘅。咁呢一次咧，我會話你可能會認為呢場谷草1200佢嗰個第4咧唔係好叻兼冇威脅，確實輸過嚟馬位梗係冇威脅啦。但係你要睇點樣輸過嚟馬位噶嘛？12檔佢放頭嘅 cut 埋嚟，即係早段路隊啦。雖然黃寶利係有磅減嘅，跟住你諗下。個沿途嘅標準時間係快啲㗎，即係快過45秒83，大家睇下呢度46秒21啊，呢啲46秒68啊，喂大佬已經差唔多爭1秒㗎啦，咁你話完成時間呢啲1分10秒正好正常嘅4班時間，呢組就略快啦，不過咧輕功猛男我哋重心貼士咧彈甩㗎嘛，所以強段速嗰啲咪成日都贏咯，冇得假嘅，即係你都要跑得咁快先有得彈甩㗎，唔通人哋拉實晒咩？係咪先？咁所以呢一場咧1分09秒36咧，我會話咦？都唔錯嘅喎，因為你除咗呢一場飛輪伯特強之外咧，飛輪伯係勁啊，其實你就揾唔到一啲接近標準時間或者快過標準時間一節去完成嘅賽事嘅，咁我會話呢組3班咧手到齊來，雖然個時間自身係慢嘅，但係佢總時間咧成場都靚，而且前面嗰啲馬咧應該係即係前鬥力好佳啦，至尊貴寶再贏啦，跟住然後朝朝醒都係一啲持續會跑得近嘅馬嚟嘅，喺3班贏咗好多次噶啦，所以手到齊來咧，佢係放快咗兼12檔嘅啫，咁12檔 C+3，喂都死亡咗噶啦，你放到翻嚟第4我都覺得好叻噶啦，咁所以今次個檔位係唔好噶但係呢場咧又真係冇乜特別快嘅馬，咁我估計9檔都一樣放得出嘅咁你話加多咗7磅有冇影響咧？咁啊，梗係有噶啦。但係何澤堯啲平衡力同後勁去鬥隻放頭馬，梗係好過黃寶利好多啦。就並不是啲同埋呢啲大隻馬咧，1260幾磅咧，都唔係爭嗰幾磅可以影響到佢太過多嘅。咁我會話有騎功嘅騎師騎喐隻馬，緊要過你實際物理輕磅咯。再者就係你知呢場快咗，呢場好明顯容易慢步速嘅，咁又完全相反喎。所以有時點解我話谷草我咁中意內檔，我都照貼9檔馬或者外檔馬呢？有時係有原因嘅。咁當然佢點跑我唔會知，但係我會話咧呢兩隻呢，6-4呢都係值得
即係我去選擇咯。咁所以就喺嗰個 Game Win Play 地帶個比賽嗰度呢，就揀翻1場3-8，跟住8場6-4俾大家嚇。咁啊，大家記得呢就報名啦。OK， 好啦，咁啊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咁啊今晚直播再慢慢講啦嚇，比較複雜啲嘅，咁啊希望大家今晚贏啦嚇。咁啊 tips 喺我 IG 嗰度有噶啦。咁啊自己喺 Instagram 撳我頭像，或者你想早啲知呢，加入個專區嗰度一早可以睇噶啦。OK， 好，咁我哋一陣直播再見，拜拜。